Hello，大家好，我係 Kel Rider 吉林波騎士啊。今日嚟到呢處係 Bodison 啊，Bodison一個兵營，呢個係陸軍嘅兵營啊。呢處有一個 museum 啊，Museum Tentara Darat，即係陸軍兵營 Bodison。呢處係一個 museum 嚟嘅。聽講呢處有一個隧道啊，嗰啲暗龍啊，呢處又有嗰啲時間表啊，睇一睇。OK，入去睇下。呢處有一趟飛機，點嚟運過嚟咧？兩趟啊，一趟係戰鬥機啊，古董飛機。入去睇下，入邊要買飛嘅。不過我哋馬來西亞公民好平嘅啫，超過60歲一個人係1蚊嘅啫喎。入去睇下，問下佢嘢。Selamat datang ke Museum Tentara Darat. Welcome to Army Museum. Halo, saya sudah beli tiket. Itu natanya itu terowong PKM dekat mana? Dalam sini ya? Oh, tapak kaki kuning. Ya, sana. Oh. Okay, thank you. Okay, thank you. 上去睇下，上樓梯啊，呢啲大炮啊，古董大炮啊，冇用咗嘅。呢個笑死人嘅鐵甲車、大炮車、紀念碑啊，呢啲有幾個紀念碑。睇下呢個路牌 ，Block A、Block B 喎 ，Cafeteria、Auditorium 啊，紀念邊個咧？咁多名嘅，轉個圈咧，有舊款嘅火車。呢處係 Bodison 啊，哦，仲有飛機啊，嗰邊直升機啊，飛機啊，兩台直升機啊，陣間去睇下，真有飛機喺上邊啊，睇到嘛？2蚊啊，有噴水池，不過冇開電。犧牲嘅戰士紀念碑啊，呢處寫噴射機有聲嘅喎，有效果嘅引擎啊，煙氈噴射機嚟嘅，喐得㗎嘛？唔得。舊款直升機、大炮車啊，嗰度好多大炮車 ，condemn 嘅大炮車，呢個佢係翼啊。誒，呢處都有嘢睇喎，呢啲步槍啊，機關槍，左輪，哇，有好多槍，你睇，哇，好重下呢個槍，鐵嘅喎。呢個長槍，舊款嘅長槍，打仗用嘅交通工具。United Nations 聯合國大炮車。呢邊有一趟載貨嘅直升機比較大堂啲，吉普車。OK 啊，去揾嗰個共產黨嘅隧道啊！哦，白色嘅咩車啊？裝甲車，四四方方，成大堆古董，英式嘅建築物。
俾下呢書，邊個開幕㗎？唔知啊，乜水？入去睇下。誒，睇下個書先。舊款嘅 motorbike，Suzuki，流行 Suzuki 啊嗰陣時，下山車嚟喎。Scramble，嗰個共產黨嘅隧道聽講呢樹入喎，唔知係唔係啊？啊 ？Early Independent Era，kawasan larangan。Tarik，開睇下。呢個係博物館嚟嘅，呢啲英兵嚟嘅喎，英軍嚟喎 ，British 啊嗰度寫我識字。呢個係日本啊，日本軍啊 ，Baiska Tendera Jepun 啊，炸彈啊！哇！呢個做咩啊？呢個手嚇，要割斷佢手啊！搞錯喎！收音機，古董收音機。Ford Dixon，國民黨啊呢個，唔係共產黨。捉魚係裝人咧咩嘢？咩嘢嚟㗎？訓練嘅嘢嚟嘅，訓練啊！炸彈啊！哦，係咪日本人掟落嚟㗎？500磅、200磅，boom boom。飛機嘅機器啊，咁嘅樣嘅。係啊，飛機啊，Mitsubishi添啊，搞錯喎。呢啲甩頭甩骨嘅飛機spare part啊，有長槍，有短槍。到啦，出補給車，載水嘅。呢個救火 fireball 嚟嘅。問下呢位馬拉大叔，呢處有好多大炮車。Hai, halo. Ini terowong masuk sini. PKM. Thank you, thank you. 嚟啦，揾到啦，揾到啦。呢個入口處啊，呢個隧道。哦，係啊，跟住佢腳印行啊，陣間先咯，跟住行。邊度啊？腳步嗰邊，嗰邊。哇！呢個咁嘅嘢，破彈專家。呢處入，聽講要跟住呢個腳步嘅喎。呢處啊，入呢處睇下。呢處有一隻大笨象嘅骨頭啊，你睇下，有音喉㗎呢處。Firing device electrical， 乜嘢嚟㗎？呢個咩嚟㗎？打電報啊？摩斯密碼，好多古董啊！啊，有碗碟添啊！誒，你睇下呢啲碗碟，唐人用嘅喎，點解咧？因為呢個部門係 communist 共產黨用嘅嘢 ，communist party of Malaysia。共產黨嘅嘢嚟㗎，呢啲全部。餅箱啊，共產黨嘅餅箱。電油啊，電油桶。佢哋嘅制服。Kalabakan dan Darurat 咩意思啊？沙巴嗰邊嘅。佢槍有背包啦咩嘅。Perjanjian Damai 呢個係咩啊？Perjanjian Damai 即係和平合約喎。烈士們永除不朽。呢處又有個門口12號12門，入去睇下。開始新款啲啦，嗰啲武器。比較新款嗰啲模型啊。比較先進咗，有呢啲新款嘅制服 ，Tiger Stripe 啊 ，Tiger Stripe 即係老虎紋啊，老虎花紋。荷蘭水果
呢啲係嗰啲軍人嘅階級啊，挖到咩嘢啊？Menjadi angkatan darat yang modern。挖到呢隻嘢喎，呢隻咩嘢嚟㗎？呢隻呢啲係軍官嗰啲階級啊，幾粒星幾粒星啊！好多人嚟參觀下嘅喎。呢度13，頭先12、13入去睇下。大炮，手揸嘅大炮。呢啲咩嚟嘅？槍矛嚟嘅喎，矛嚟嘅喎，機關槍。咦，地雷嚟㗎，好似係地雷嚟嘅。Grenade and 手榴彈。嗯？子彈。Mice 係嘛？Mice 即係地雷㗎，有個溫度計嘅。Parachute 降落傘，高高跳落去。Dia putih tulang jangan putih mata。佢哋訓練好似有一隊嗰啲飛車黨，佢哋好似軍隊入邊有訓練一隊嗰啲飛車隊伍表演嘅。呢是一趟爬山車。OK， 出嚟。咁啱遇到金巴阿嫂啊！卒之嚟到呢個 gallery 呢 Terawong PKM 共產黨嘅地道。Susun Nature Terawong Parti Communist Malaysia 馬共嘅 Communist Party Malaysia。但呢你有呢處就係入口處啦，入去睇下。Terawong PKM。OK， 入嚟睇下。有個鐵閘嘅，呢個鐵閘應該唔係原裝嘅喎，整嘅新嘅呢個鐵閘。OK， 行，有燈㗎呢處，慢慢行。Parti Communist Malaysia PKM， 陳平嘅相啊，馬共總書記陳平。啊，呢處都有嘢睇，有共產黨嗰啲股東啊。舊嘅古董嚟嘅，藥啊、日用品啊、棉花爛咗嘅，打針用嘅嗰啲針筒啊、槍啊、長短槍啊、鞋啊、樹熊鞋啊、書包啊、衫褲啊、槍啊好多種啊。咩用處啊？咁多嘢嘅，有個共產黨喺啲樹休息啊。Hello， 再嚟，又係槍。呢啲咩圖啊？寫咩嘢啊？冇查呢個。宣揚階級、資本階級。書啊，嗰啲共產黨嘅書啊，毛澤東啊。各種類型嘅槍，衫褲啊，着嘅衫褲，鐵罐啊、鐵桶啊、火水爐啊、煲啊。誒，呢處唔入得啊！睇下有咩嘢。誒，藥房嚟嘅喎。啊，醫生啊，呢處好似係睇醫生嘅地方，佢哋嘅藥房 clinic 啊 ，Bilik Bedah Surgery Room 啊，手術室啊。
啲樹入邊呢個咧，呢個死咗唔係嘛？tempat tidur 瞓覺嘅地方，我以為死咗添，好似死咗。呢啲係咪真嘅嘢嚟㗎？好似嗰啲泥咧，毫無灰啊，笪嘅呢個地度。呢處寫殘暴嘅共產黨。誒，呢處唔入得啊！呢處kawasan larangan唔入得。寫咩啊？Kampung Yak Hidup to Survival Village。誒，入邊有住宅區嘅，即係寫包到卡里包咩嚟嘅？呢啲木箱好似裝武器子彈嘅。訓練所啊，呢處好穩陣下好似。陳平啊，mengambil alih Parti Komunis Malaysia。陳平 takes over CPM。陳平控制馬共。呢個咩？Permulaan orang Melayu menyertai Parti Komunis Malaysia. The Malay beginning to enter CPM。馬來人都有入共產嘅，係咪寫？呢處入邊開會嘅地方，有打字機嘅 conference room 啊，睇到嗰個共產黨嘅標誌嘛？有 speaker， 有麥，開會。呢個陳平 Bilik Masyarakat 係啦。開會嘅會議室啊，冇啦係嘛？都好長下喎，呢個隧道出㗎咯，前邊出啦，呢度上去咯。Perjanjian Damai PKM 和平合約啊 ，Peace Agreement between CPM and Thai Malaysian Government。哦，簽嗰個和平合約啊。OK， 出到邊處啊？出到呢趟大飛機嘅，搞錯冇啊，都好遠下喎。嚟到呢處喎，哇！出到嚟呢處啊，都好遠下喎。上嚟呢處睇下。啊！出到嚟呢個噴水池啊，嗰邊行到呢處嚟嘅，都好遠下喎。呢度有個福利社喎。Wah, ini baju askar jual ke? Ini kanak-kanak punya. Saya ingat pinjam, angkat gambar saja, bukan? Hah? Pinjam ke seorang sewa. Sewa ambil gambar. 呢個冰嘅帽喎，冰帽都好靚下喎，模仿嘅冰制服啊！呢間店賣啲紀念品咧，有冷飲，細路仔嘅冰制服啊！呢個價錢啊，賣啲玩具啊 ，OK 啦，行晒啦，走啦，拍完。有活動啊！呢處執緊嘢啊，一個檔口啊，攤位啊。OK，bye，多謝觀賞，下期再見。